Hello，大家好，我係 HK 嘅師奶，在乎柯不在乎，使你滑入抑鬱的深淵。嗱，我哋平時咧之所以會抑鬱、焦慮、內耗即係胡思亂想啦。今日甚至乎胡思亂想到天明都瞓唔到，即係眼光光飲咗豬肉湯，失眠。僅僅可能係因為人哋一句說話，人哋一個眼神，又或者人哋咧唔回覆我哋嘅 WhatsApp、WeChat，真係可以咧令某啲人啊糾纏好耐，糾結好耐。佢會不停咁喺個內心咧，將呢啲痛苦嘅情緒、唔快樂嘅事情，一次又一次咁，嗰啲叫做咩啊？犯錯思維，即係好似將佢呸咗出嚟，又食翻落去，嘔咗出嚟，又食翻落去，不停咁咀嚼個中令佢痛苦嘅嗰個點，所以就令到自己滑向咗以上我所講嘅嗰種情緒病嘅深淵。咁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呢個世界有幾多人口？應該有幾十億啦。我想問，我哋作為一個地球嘅一個獨立嘅個體，我哋能唔能夠掌控呢個地球？聽日係向西邊轉啦，或者係太陽喺西邊出嚟啊？定係話我哋叫阿春唔好咁樣，即係將個世界咧係嘛，可以冇上冇落啊，白銀啊、黃金嘅價格啊，或者而家呢一刻可能有人因為早嗰排買咗啲貴金屬，而家係起咗之後開心到成晚瞓唔着，跟住跌咗之後又係失望到成晚瞓唔着，係咪先？亦即係話，其實呢個世界好似以前有一首歌話齋，變幻才是永恆。如果我哋能夠早日咁去明白，世界係唔受控嘅，我哋身邊所有嘢都唔受控嘅，我哋唯一能夠控制嘅，可能分分鐘就係咩呢？我哋嘅 mind，我哋嘅念頭，我哋好好地守住我哋自己嘅心。亦即係話呢，我哋能夠做嘅係乜嘢呢？專注翻我哋自己內在。如果我哋過分在乎，即係好似頭先所講，他人嘅一啲閒言碎語，老闆今日晏晝鬧我，你識唔識做啊？你唔識做，同我攬啊你，我請第二個啊！又或者你嘅丈夫話，做咩煮啲餐餸咁難食噶？唔使你去翻工噶啦，教仔你都唔識教，你點做人阿媽噶？一甚至話你嘅男朋友、女朋友話分手啦，我頂你唔順啊！係咪天冧咗落嚟啊？會唔會曾經有那麼一刻覺得天冧落嚟？我想同大家講，呢啲都唔到我哋控制。冇錯，你話係咪咁？佢哋咁講嘅嘢，我唔能夠有任何情緒反應，唔係。即係如果你問日師奶嘅話，我個人呢，我就真係而家都成50幾歲。你問我有咩經驗？我2次大病，抑鬱、焦慮、失眠、內耗，我都試過晒。咁但係你問我係咪好嚴重到要去食好多好多藥？唔係，我係靠自己走出嚟。所以我就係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點樣走出嚟呢？2次大病我就唔講啦。總之我之前嘅節目都講過，我曾經係會死嘅嗰個病。我曾經喺我治療嘅時候，個醫生同我講：你再唔注意咧，你下次再嚟復發咧就會死噶啦。人生冇咁多 take two 嘅，你已經 take 咗 two 啦，你冇得 take three 噶啦。所以我同我自己講，我一定要揾出我2次患同樣一個病，而且一次比一次嚴重，幾乎就係要死亡嘅原因。我發現係因為我守唔住自己嘅心，係因為我太在乎外界一啲無厘啦更嘅聲音，我並冇專注於護好自己嘅內心。應該在乎嘅嘢我冇在乎，唔應該在乎嘅嘢我就在乎晒。我在乎他人對我嘅批評，他人對我嘅評語，他人對我嘅標籤。我在乎自己喺他人心目中係咩位置，係咩評語。我在乎我究竟係咪你眼中嘅好妻子、好太太、好女兒、好老師、好員工、好媽媽、好媳婦，即係好新抱啦，或者好嘅社會公民。但係唯獨是由頭到尾，我可能咁多年啊，我而家53歲，我係50歲嘅時候就完完全全發生咗一連串嘅事。我諗應該上天係話俾我聽，你夠啦，你經歷咗咁多痛苦嘢，你係要走出嚟噶啦。因為一個人痛好簡單，你開着嗰個gas爐上面即係有火喺度燒緊，你將隻手擺喺附近，你肯定即刻縮嘅。呢啲係條件反射。所以話我哋痛到極致嘅時候，我哋就會大徹大悟。就係因為咁，
因為病，因為兩次同樣嘅病，我就開始反省自己，點解呢？就係頭先所講啦，我太在乎人哋貼喺我身上面嘅標籤，我好容易就係滑入一種咩人格咧，討好型人格。即係華人圈係好多呢啲人啊，你係唔捨得去 say no，你唔想去拒絕他人對你嘅一啲要求，甚至乎無理嘅要求，你係完全唔識得去 say no。當然呢啲係源於你當時即係細個嘅時候都有機會啦。我哋華人嘅家庭原生家庭係好高壓、好強權，係在位者或者上位者係高高在上，即係父母啦，係嘛？咁樣壓落嚟要你聽話，你唔乖你唔聽話，你就係代表呢個世界唔會容納你嘅。所以我好慶幸我自己後來喺我大概廿幾歲嘅時候開始有宗教信仰。我應該同大家講過，我係信基督教，但我想同你哋講，我唯獨是我喺教會入邊所受嘅傷害係遠遠比喺俗世紅塵當中所經受嘅傷害更加大。但你問我係咪對教會對基督教完全死心？唔係，神依然俾盼望我，所以我唔係喺呢度傳教，所以我就暫時唔好講咁多先。我講翻自己專注於自己內心嘅感受，就係話我自從咧自己瀕臨死亡嗰一刻，治療嘅嗰一年，不停出入醫院。咁啱嗰陣時，社會咧係2019年啊嘛，大家都知發生咩事。跟住到2020年，嗰種衝擊大到非常之大。你嗰頭又驚冇車翻醫院去，即係治療啦。嗰頭出邊又爆暴動啦，嗰度又塞，嗰度又塞，嗰度有咩汽油彈啊咩，即係全世界好似菠蘿彈咁。但我唔知點解咧，人咧反而你係命運之神同你講，其實你有機會係死嘅時候，你反而嘅內心平靜好多。點解？我開始學識得正正式式面對自己嘅內心感受，就係話我唔要啦。呢個世界好似即係令到我好唔開心，我仲有咩咁在乎呢？我乜嘢都唔在乎啦，連條命都冇啦，我仲在乎咁多嘢做咩呢？我唔要啦，我乜都唔要，我乜嘢都唔在乎啦，因為我好容易就會離開呢個世界。我由此時此刻開始，如果我治療唔成功，咁即係話代表我剩翻嘅時間冇幾多，咁倒不如我就專注於內心啦。半年好，一年好，兩年好，三年好，五年好，10年好，我都以後下半生剩低嘅時間，我俾翻我自己，唔好再為啲根本唔愛我嘅人、唔愛我嘅朋友，或者係呢個社會係對於我嚟講有好多嘢咧都係好冇必要嘅，你唔需要在乎嘅嘢，你放低佢啦。你唔放低都冇辦法噶，你都要離開世界啦，係咪先？某程度上咧，嗰一剎那，所以咪話人咧唔經歷一啲咧悲歡離合，好巨大嘅巨大嘅疾病同重病，瀕臨死亡嘅經驗，係唔會大徹大悟。所以嗰一刻，我就係曾經好多唔中意嘅人，好多唔中意做嘅事，我全部都放低咗。嗱，唔係話原唔原諒嘅問題，原唔原諒呢啲嘢交俾上帝。曾經做過啲唔好嘅嘢啦，對我又好啦，或者我又曾經對人哋做過啲傷害嘅事情，我都一切交俾上帝去審判，交俾上帝去跟進啦，可以咁講啦。但我能夠做嘅事就係我唔再主動去有意地去傷害人，冇意冇辦法，真係唔覺意行過咧唔覺意咧就唔記得扶阿婆咁，呢啲冇辦法。咁但係就人哋如果係俾我見到我攞個真心對佢，而佢係故意嚟傷害我嘅話，你問我，我絕對會保護自己而作出一定程度嘅反擊。起碼我要清清楚楚 say no，話翻俾佢聽 no，你唔可以再好似以前咁去欺凌我，你唔可以好似以前咁去對待我，因為我已經覺醒咗，我唔再係以前嗰個羅拔，唔係以前嗰個羅拔嘅師奶，我而家有底線。你如果觸碰到我呢條底線，我打你係我親生父母、親生阿仔阿女，我都要 say no。你同我彈遠啲，因為呢條底線就係我嘅長城啊 ，Great Wall，就係我個長城守住咧，唔好俾啲匈奴咧踏入嚟嘅嗰條線。長城以內就係我嘅軟弱嘅心臟同內心，我嘅內心世界，我要保護佢，唔好再好似以前幾十年咁樣去俾人哋隨便走出走入正所謂正次照地來啊，正次照地走，揮一揮衣就不帶走半點雲彩。講笑啫，即係話咧，佢中意嚟插兩刀又走咗去，你啤啤聲流血，咁何苦呢？我發覺我以前半生係太在乎一啲外在嘅嘢，頭先講咗啦。所以到你真係患病嘅時候，你唔會再在乎咁多噶啦。
真係嘅。咁但係你會問，喂，係咪個個都咁大吉利是啊？要病到就快屍咁滯先醒呢？未必。你只要足夠痛，你只要足夠嘅痛苦，你一定會改變。正所謂誰有痛苦誰改變。你只要係痛到極致嘅時候，你一定會反彈嘅。就好似頭先所講啦，你開咗個 gas 爐啊，你將隻手放喺啲火附近，砰之間你啊縮翻轉頭，條件反射啊嘛，係人都會做出呢啲反應。所以自從咧，我咪話點解即係我而家會轉講呢啲啦。咁我講時事嘅咩都好啦，我都覺得唔係好觸碰到自己內心深處想講嘅嘢。我想同大家分享下，究竟點解呢個世界咁多咁即係咁孤苦嘅靈魂，咁活得咁唔開心？你大家日日打開個媒體媒介，幾多人發生咗啲倫常慘案？幾多人會唔開心、情緒病、思覺失調，諸如此類，都係因為自己嘅內心冇去理好佢，冇去顧好佢，冇去關照好佢，亦即係話冇從來都冇真真正正去正視過自己內心嘅真正需要。我中意啲乜嘢？我中意食啲乜啦？我中意玩啲乜啦？我中意同邊個玩啦？從來冇做過真正嘅自己，因為由細到大，我唔知你哋，我嘅環境係比較高壓嘅。我阿爸阿媽係未必允許我真正地表達我自己嘅。只要你表達嘅嘢同佢哋主流嘅意願係唔相干嘅，唔無厘啦更嘅，佢就話你唔乖，你係行歪門邪道。即係好似話我中意玩播音，佢哋會覺得揾到食咩都揾唔到食嘅，梗係做金融啦，跟住做小生意或者諸如其他啦，或者做老師啦。係我曾經做過幼稚園老師，係啊，唔穩定啊嘛，係咪先？啊，覺得虛榮啊嘛，你做咩播音，你有咩好揾食唔好做。咁所以咧就係由頭到尾都唔係做翻真真正正嘅日師奶。如果一個人長期將佢嘅真我壓抑喺呢幅圖片下邊，見唔見到海洋嘅深淵嘅位置？你唔患上抑鬱，邊個患上抑鬱？知唔知抑鬱同咩相關？同你以前唔開心嘅嘢相關。我頭先所講，不停將嗰啲痛苦嘅情緒反芻咁樣，不停推出嚟，又執翻食翻落去，咁差唔多係咁。你每日都喺度咧，將嗰啲唔開心嘅嘢，過往咁多年或者最近發生唔開心嘅事，成日諗啊諗諗啊諗，點解佢會咁對我啊？我做啲咩做咗啲咩對唔住佢嘅事？我諗過我冇喎，我真係冇喎。但我想話俾你知，喺呢個世界上有啲人唔係人嚟嘅，係禽獸嚟嘅，係魔鬼嚟嘅。你好唔代表佢對你好，唔係話咧你有佢心，佢就有你心。呢個世界就係你好嘅話，俾佢見到你軟弱可欺，你好得嚟係連自己都唔識得保護自己，自己都唔識得去愛惜自己，冇 set 到一條底線同邊界線，你冇捉好你自己嘅 Great Wall 長城，佢就會踩過界，佢就會成為匈奴嚟打劫你，凌虐你，掠劫你，掠奪你嘅資源。你嘅資源係咩？你嘅能量啊！你嘅能量俾你身邊嗰啲垃圾人、垃圾事、垃圾呢個環境去虛耗咗你嘅能量，然之後你就抑鬱。而焦慮係咩呢？係對於將來嘅嘢提早產生一啲不必要嘅擔憂，亦即係杞人憂天。但係呢種焦慮同埋抑鬱，將來有機會我會慢慢講，係因為你嘅原生家庭或者係你成長環境細細個點樣令到你積重難返，所以幾十年嘅習慣漚咗喺度，就會令到你咁樣。應都係因為抑鬱焦慮。你會內耗，內耗咪就係胡思亂想，咪不停反芻啲思想係咪？或者不停咁去諗死啦，點算啊？聽日比賽啊，我攞唔到獎啊，點算啊？哎呀死啦，嗰個 project 做唔切，阿老細炒我噶啦，哎呀死啦，冇份工點算？哎呀死啦，揾唔到食，揾唔到糧翻嚟咧，阿仔阿女點算啊？點樣交學費？就係咁啦，好多好多嘢都係。而家我唔會咁快同你哋講話，即係一下子同你哋講晒點做，因為講幾十個鐘都講唔晒，只能夠喺將來嘅日子慢慢慢講。但係我想同你哋講，你哋仲有大把嘅時間，起碼唔會好似日師奶咁，隨時都話啊，你一復發第三次咧，你就會走噶咯，咁係嘛？咁我都慢慢喺有限嘅時間當中，去同自己講，我一定要喺我往後餘生去建立翻一套系統，去好好地。去愛惜自己，正視自己內心真實嘅感受，同所有啲無厘啦更嘅嘢去 say goodbye，好好地去愛惜自己，將所有嘅生命嘅專注力、能量放翻喺自己嘅內心同埋內心，多啲去愛惜自己。
對於嗰啲唔愛錫你嘅人，唔在乎你嘅人，你叫佢有唔怨拉唔怨啊？係啊，所以有時人哋咪話人間道是有情或無情，道是無情又有情，有情到極致，泛情到極致，即係話嗰種博愛嘅關懷到極致，你會俾人傷到極致，就係變成無情。所以某程度上，你話日師奶而家你係咪好無情啊？未必，但係我同自己以前比起身，我覺得係某程度上係嘅，冇以前咁博愛嘅，人哋都係感受到。所以我而家只係那麼三兩個朋友，我以前就唔係嘅，真係好傻嘅，酒杯上筷子落，真係好多啲無謂嘅應酬，虛耗咗自己嘅光陰同埋能量，其實實在係非常之冇必要。咁啊，今日應該講到呢度先啦，因為講得太長又冇乜必要，大家即係聽得辛苦。只係想同大家講兩個詞語：在乎，柯不在乎。你應該在乎啲乜嘢？在乎呢嗰啲對你好嘅事情，唔在乎啲乜嘢垃圾人、垃圾事、垃圾環境。但係唔會一朝一夕養成呢個習慣，你允許自己慢慢慢慢嚟建立。首先，當你同人有衝突，你唔開心嘅時候，嗰個人令你失望嘅時候，你要問你自己。你冇咗佢使唔使死？唔使啊嘛，係咪？咁你就慢慢降低自己對外界、對他人、對環境、對自己自身以外嘅所有嘅嘢降低期望，將所有嘅期望擺喺自己嘅身。當然都唔好對自己過高期望啦，否則你太完美變成焦慮啊嘛。你同自己講，我允許自己做一個不完美嘅人，我慢慢令自己去成長。我50歲人先重新將自己再養育多一次，自己養育自己喎，明唔明啊？將自己嘅心啊攞出嚟，好好地呵護，重新愛護自己一次。我記得以前有一出電影叫《媽媽再愛一次》，而家我就話自己再愛自己一次，好好地愛自己。從此學自己學識愛自己，人哋對我哋嘅愛可以講係 bonus，有唔錯，冇都冇辦法，亦可咁樣嘅話咧，你會慢慢慢慢學識點樣去守住自己嘅心，唔會咁再容易受傷。咁慢慢慢慢可能即係日子有功幾年啦。你可能有機會擺脫抑鬱、焦慮、躁狂、內耗。咁至於失眠呢啲嘢咧，有時咧就間唔中都會復發下嘅，係嘛？咁你有時好難講，一把年紀有時瞓得多瞓得少，係咪先？咁係啦，今日講住咁多先，希望大家能夠即係 catch 到我個 point 就係在乎，柯不在乎，乜嘢應該在乎，乜嘢唔應該在乎。OK，好啦，講住咁多先，拜拜。